今日我喺後院隨便炒兩隻蟹。嗱，介紹下主要食材啊！呢個就係大統華呢個星期特價嘅溫哥華蟹，咁我買咗兩隻。海鮮呢家嘢有時真係要一次過買夠，咁食起身先夠爽。我將蟹身部分斬成大件，又撲咗啲粉，然後呢度咧就有啲蟹腳，又係染咗少少粉。至於蟹蓋部分咧，我係整咗個蟹汁。點解咁做呢？一嚟呢隻溫哥華蟹有啲地方又叫珍寶蟹，佢個特色嘅主要係食蟹肉，個蟹蓋入邊都冇乜膏，同埋啲膏係唔係好食嘅。與其攞嚟炸呢，我不如反過嚟蒸，蒸出嚟咧蟹汁等陣攞嚟炒蟹嘅。然後醬汁方面咧就少少蠔油、海鮮醬同埋少少嘅沙茶醬。呢度有啲生粉水，然後起鑊咧有紅葱頭、紅辣椒、葱白薑、蒜蓉、豆豉。然後呢度有啲葱倒，仲有啲後院種嘅紫蘇同薄荷，就咁多啦。即刻開波。嗱，第一步我哋先炸蟹嚇，啲油咧就需要多啲，我哋燒到6-7成熱左右啦。你可以篤個筷子落去，見到前面有少少泡出嚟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可以落蟹啦。嗱，唔好急住喐佢，等佢炸定型先好喐嚇。炸定型之後咧，你就撥開少少，等啲油入邊重新有空間咧，你就可以放啲新嘅蟹入去。反正一直大火咁炸啲蟹。嗱，慢慢炸，慢慢炸，係啊。炸定型嗰啲蟹咧就可以撈出嚟先啦。炸完批大肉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炸埋啲蟹腳啦。有啲蟹腳咁細嚿咧，其實就好快熟嘅。咁炸一炸變咗色咧，就可以撈出嚟啦。反正油我都開咗啦，雖然蟹蓋入邊都冇肉嘅，咁循例都炸一炸佢啦，走一走油，係等啲蟹蓋乾身啲。重新洗乾淨隻鑊咧，我哋可以落少少頭先炸蟹嘅蟹油，然後侵翻啲新鮮嘅豬油。咁我哋可以落啲料頭入去爆香啦。嗱，記得嚇，而家呢個中細火慢慢爆，爆出香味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啲醬汁啦。記得嚇，都係細火炒，炒出香味。嗱，呢個時候聞到香味之後咧，就可以落蟹啦。落蟹之後咧，就可以改成猛火快炒啦。是但兜佢兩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之前準備啲蟹汁嘅一半。落完蟹汁之後咧，都係要大火收汁，因為炒蟹嘅關鍵係一定要乾身嘅。嗱，見乾身咧，我哋可以把剩低個蟹汁又落埋去啦。重點就係啲蟹汁唔好一次過落，咁咧你個鑊咧好難收得乾啲蟹汁嘅。然後最後咧，根據實際情況係落少少生粉水，少少就夠㗎啦。最後就可以劈埋啲葱倒啊、紫蘇啊、薄荷入去。兜兩兜，最後俾啲尾油，咁啊可以收工，食得。